排嗰排，大家好啊！我哋107動力，一個咧關注公帑運用同埋爭取減税嘅民間團體。今日咧，我哋趁阿特首阿煲胎咧啊嚟到呢個做施政報告最後一次嘅諮詢咧，就快啲街頭劇啊！請埋煲胎嚟咧，攞住翻去2007年嘅競選嘅承諾，當中咧有好多咧就冇做好呢份工，只係咧空談，到今日咧都未落實。其中咧包括減呢個減税嘅建議，喺政綱裏面咧，阿煲胎咧就話會減呢個利得税同埋薪俸税，令到香港嘅自由經濟咧可以進一步發展。但去到今日咧，竟然咧煲胎係冇打算進行呢個承諾嘅，令到咧香港經濟停滯不前啦。根據政府嘅資料咧，如果按煲胎當年嘅建議，將利得税同埋呢一個薪俸税都下調到15%咧。其實只是每年庫房咧少大概100億的收入，咁100億咧只是一個中小型土地售賣嘅土地的呢個收入，但是咧可以促進香港作為全球最低税嘅各地區嘅一個宣傳嘅效果，亦都咧吸引世界各地嘅人才同埋公司咧嚟到香港做呢一個總部，特別係咧亞太區以至咧進入中國嘅總部。我哋希望咧煲胎今日咧就唔好做唔好呢份工。請你實踐你競選承諾，在最後的施政報告裏面提出減税的措施，去減少這個對經濟發展的障礙。